愛嘅周書記，我們的林神父弟兄、各位弟兄、各位兄弟、各位聖職人員、各位獻身者、各位主內嘅兄弟姊妹，平安美善。首先請副祭幫忙派一啲卡啦，紀念卡，上面有一句聖經來自聖詠127，若非上主興工建屋，建築之人徒然勞苦。感謝天主，係主愛咗我哋，捨生服務。感謝我主天主，你賜俾我在場嘅、不在場嘅各位恩人。感謝你藉住佢哋祝福咗我，冇佢哋就冇我。各位兄弟姊妹，多謝你哋今日嚟一齊祈禱，見證我開展一個新嘅一頁。喺呢度咧都多謝 Daryl 啦，為我準備呢一個紀念卡。發大願嘅時候，嗰幅畫都係佢畫嘅。呢一句聖經章節為我非常之感動。喺日課裏邊成日念到：若非上主興工建屋，建築的人徒然勞碌。一直係天主喺度興工建屋，今日我先至夠膽去回應，賴天主的助佑，我願意。亦都想喺呢度感謝各位恩人。多謝書記百忙之中抽空嚟到主持祝聖，多謝各位兄弟，特別是我的萬會導師，在那邊啦，我初學師胡神父，我嘅暫願導師 William， 多謝你哋一路陪伴我、支持我成長，多謝屋企人、爸爸媽媽、妹妹，多謝你哋嘅陪伴同埋支持，多謝多年嚟為我陪伴我辨別嘅神師。各位修女，多謝你哋，有各位主教啦、神父啦、執事、修士、修女，你哋喺我生命裏邊有好多嘅陪伴，睇住我成長。多謝今日嘅各位禮儀人員啦，我哋有好多來自不同地方嘅輔祭啦、歌詠團啦、唔同嘅禮儀人員，多謝你哋，多謝你哋用心嘅祈禱服務，讓今日嘅感恩祭充滿活力同埋祈禱。多謝各位嚟到嘅每一位兄弟姊妹，實在冇辦法每一個去多謝。希望我哋今日嚟到一齊祈禱嘅每一位，我哋都一齊去感恩，為天主俾我哋曾經一齊相處嘅時間，感謝天主。好多位你哋睇住我長大，多謝你哋首先服務咗我，係你哋服務咗我，使我能夠去回應天主嘅召叫，去嘗試服務。係你哋去造就我嘅，就求天主幫助我。跟住喺將來嘅日子都努力咁樣同大家彼此服務，但願天主報答你哋對我嘅愛，對我嘅祈禱，願我哋一齊走向天主。喺未來嘅日子，懇請大家繼續提點我啦，唔好縱壞我啦。如果要提點我，希望喺啲私人嘅場合唔好公開鬧我啦，如果佢好尷尬嘅。咁但係請大家真係提點我，即係見到我有問題嘅時候。讓我記得我係一個服務者，我唔係一個大佬，我係一個小兄弟。但願我哋都喺主內彼此洗腳。And also a few words for our English-speaking brothers and sisters. Thank you for your participation, for your prayers and support throughout the years. 最後，各位未婚嘅男青年，如果你哋想回應天主嘅愛，加入呢一個服務嘅行列，歡迎嚟睇下啦。願光榮歸於父及子及聖神。